Hello，見到有人開始入緊嚟啦。Hello，已開始陸續有唔同嘅朋友仔入緊嚟咯喎，大家都好準時。係啊，睇下有人講咩先。Hello，你好啊。Hello，食飯未啊？大家7點幾，但係而家冇咁早食飯嘅咧，因為我哋陸續有啲朋友都 keep 住入緊嚟啦，咁所以我哋可能等多2分鐘左右就會係正式開始啦。搭緊車，大家係咪啱啱收工搭緊車啊？當聽 podcast。我哋係你哋今晚嘅 podcast 主持人。我哋歡迎嚟到我哋嘅直播室。好啦，我哋其實我搭車嘅時候都好中意聽 podcast，所以咧，如果喺呢個時候你哋都可以將條 link 咧 send 俾你嘅朋友啦，或者屋企人啦，得閒嘅話都可以叫佢哋隨時登入嚟一齊聽下都冇所謂嘅，可以 send 多啲出去都得。咁咪可能再等多一陣間，係啦，因為我哋有幾個朋友都登入緊，咁我哋就轉頭就正式開始啦。大家可以係咁分享出去，你每 send 一次出去，就等於派緊錢出去。都等於政府派緊錢。係啦，你今日聽啲開心嘢，聽點樣攞錢啊，所以呢啲開心嘅嘢唔怕分享出去。係，我哋稍等多一陣間。如果你知道有朋友會嚟聽，但係未登入到，都可以提提佢。好開心，我見到好似嗰啲，如果嗰個登入嘅人數好似，如果好似股市咁樣係咁跳，係咁跳，每一秒都跳，每一秒都加就好啦。大家陸續入緊嚟啊！你幫佢美顏緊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或者我哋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叫阿占，係，大家好，我叫 Henry。咁我哋兩位咧都係嚟自 ABC 團隊嘅。咁我哋上年咧兩個都一齊去考咗一個專業資格啦，咁就係核准退休顧問。我哋完成咗一個課程，考咗個專業試，咁所以有個專業嘅資格。所以今日就作為一個團隊嘅代表咧，去同大家分享一啲關於退休策劃嘅事情啦。而我哋 ABC 團隊咧過去亦都協助咗超過500個家庭去做一個退休規劃，所以係非常之有經驗嘅。咁稍後咧，如果我哋一落去分享嘅時候，你哋有啲問題咧，都可以隨時直接打喺 chat box 嗰度啦，或者用你任何方法啦，可能你問邀請你哋嘅朋友又好，或者你喺我哋嘅 Instagram 啊、Facebook page 啊各方面咧，唔知你揾到我哋，你照留言啦，照問問題啦，我哋都會最後一次過全部都答翻晒大家嘅。係啦，希望今日可以用我哋嘅專業咧，分享到帶到一啲有用嘅知識俾大家啦。咁就不如我哋開始咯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，其實我哋主要係分享點樣可以去喺政府度攞錢，係啦，攞啲咩錢咧？就係呢個我哋叫做長者生活津貼。咁我見今日入到嚟嘅朋友咧，有啲係可能係準備退休，或者係好年輕嘅，可能係或者係幫屋企人係啦。我聽今日有定先。朋友問我，其實係咩嚟？佢未聽過，因為有排都未退休嘛，同我差唔多年紀都係好年輕。咁但係大家都可以早啲去了解定啦。我哋都相信咧。今日登入得嚟嘅朋友咧，都係非常之有孝心，好孝順，而且仲係好有責任心，就係好想為你嘅屋企人啦，或者為你嘅家庭，甚至乎為你自己嘅退休生活去做一啲部署，咁所以先至會花時間入嚟聽啦。咁就因為我哋知道咧，其實生活喺香港咧，一啲都唔簡單啦。因為其實喺香港都好多使費喎，可能要養自己嘅小朋友啦，跟住可能要供車或者要供樓嘅話，同時間咧都要養埋我哋嘅父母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分享用一個聰明啲嘅方法，點樣可以穩定地咧俾到一個家用，俾到自己嘅爹哋媽咪啦，俾到佢哋可以一個有穩定嘅退休生活之餘咧，確保咗佢哋嘅生活品質唔會係下降得太多。咁希望可以 keep 翻喺同一個水平先啦。係因為如果以我啲朋友為例咧，可能都係30零歲，啱啱結婚又好，或者佢哋部署緊要生小朋友啦，甚至乎因為而家嘅生活好多變化噶嘛，佢哋會諗。
第日會唔會移民啦？要唔要去旅居啦？或者甚至乎咧，佢哋唔想齋打工，佢哋會想創業，咁諗好多嘢。但係每一次去諗一啲新嘅諗法嘅時候，就會去諗，我阿爸媽退咗休咯喎，我要俾家用，或者我要唔要離開香港前留定嚿錢俾佢哋咧？要養老喎，全部都係關於個錢，咁啊好大壓力嘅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同大家講下點樣可以去部署，早啲去準備定呢個退休生活費。就希望喺無論我哋有任何嘅工作或者生活上面嘅變化咧，其實都可以穩定地到俾到一個家用到，俾到自己嘅爹哋媽咪啦。咁所以同埋其實咧，我即係大家都交好多稅㗎嘛，咁就希望可以同政府一齊夾錢啦，一齊去供養翻自己嘅父母啦。咁就因為香港物價好高㗎，係啦，俾翻啲係啦即係背景資料大家啦。其實香港咧已經係生活指數咧排緊第3，即係其實個消費水平都好高啦。即係以往可能食個飯咧係10零20蚊嘅話，其實而家咧食個早餐咧已經要40蚊㗎咯。咁喺公司附近食午餐其實都60、70蚊一日咧，咁其實個使費真係一啲都唔使嘅。所以就對於父母嚟講啦，如果佢哋係準備退休嘅話咧，其實多少都會有一啲嘅擔憂喺入邊㗎。所以咧，點解我哋要分享呢個資訊啦，同埋點解我哋要做規劃啦？同埋退休嘅時候咧，使錢一定係多過而家我哋返緊工，即係就算唔好講退休咁遠，而家我哋放假嘅日子咧，使錢都一定係多過平日返工啊嘛。你放假會做咩？做 facial 係咪？基本唔係咁，仲有好多嘢要做嘅，即係譬如你放假，你有時間可以去旅行啦、買嘢啦，你又諗下出下街啊、學下嘢啊，即係做好多嘢，全部都係消費。但係如果返工嘅話咧，你都係搭車食飯，好基本嘅開支啦。咁更何況如果我哋父母去到退休嘅時候，其實即係閒閒地都20年嘅生活，或者20、30年，因為香港人咧真係越嚟越長命㗎啦。哇！咁真係一個超長嘅假期啊！咁就所以點解我哋要做規劃啦？首先就係因為父母咧去到退休嘅時候，其實多少都會儲咗一嚿錢喺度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呢一個嘅積蓄咧？譬如係無論係50萬、100萬，甚至乎係多過零嘅話咧，點樣可以令到呢嚿錢用得更加襟用咧？其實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課題嚟嘅喎。係啦，如果成功申請到長者生活津貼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係你父母2個人同一時間拎，政府每個月都俾緊8500蚊你屋企嘅，即係加埋喺你嘅退休生活入邊咧，政府係派咗200萬出嚟嘅。喂，超過8000蚊一個月，其實都一個唔細嘅數目啦。俾爹哋媽咪可能去下旅行啊，或者係得閒請下朋友飲茶啊，同屋企人飲茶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。每個月多幾千蚊就襟晒好多啦，年紀大可能又要調理下身體啊，睇下中醫啊，食下保健品啊，食好啲嘅嘢啊，咁都要有每個月多少少錢咧，係真係襟晒好多嘅。最主要就係作為子女咧，其實因為申請咗呢個津貼咧，一定係可以大大降低我哋要供養父母嘅壓力啦。咁同時間咧，其實香港咧已經係全世界最長壽嘅地方嚟㗎啦，已經係去到人均咧大約係85歲啦。咁如果好似我哋咁，好似你咁後生30歲嘅時候，去到退休可能已經係平均壽命已經90歲、100歲咯。我哋點樣去有一個穩定嘅收入咧，去支撐我哋退休生活，其實就係非常之重要啦。咁點解我哋話夫婦一齊申請咧係可以有200萬咁多咧？其實就係因為個津貼係每個月係4250蚊啦。咁其實兩夫婦加埋咧就已經係一個月有8000蚊咯。8000蚊再乘翻一年咧，其實12個月係差不多有10萬蚊喺入邊啦。如果係退休需要20年嘅生活嘅話咧，其實總共咧已經喺政府嗰度係攞到200萬嘅津貼啦。200萬啊，咁但係因為咧，其實好多人係稅銀係咪？唔係對好多人嚟講都即係會有嘅話係幫到你成個生活好多啦，但係咧可能係大家誤會咗，即係我有好多朋友都係會以為啊會唔會好複雜㗎，或者個要求會唔會好高㗎，每個月都攞到錢，咁咪好繁複咯，咁所以就誤以為太麻煩，咁就可能放棄咗申請。咁因為而家個數據都係話香港好多個家庭係符合咗65歲以上，但係冇做到申請喎。好多人都冇做申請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講下有啲咩申請嘅資格啦。係啦，咁就申請咧，其實就非常之簡單啦。首先第一個要求，我哋只要年滿65歲咧，就已經合資格申請㗎。咁就可以睇下自己嘅父母啦，或者有冇一啲嘅親戚啊朋友咧，其實都可能係合乎呢一個嘅申請資格啦。而第二個要求咧，就係關於我哋住喺香港要有永久性居民呢個身份啦，因為呢一個係屬於一個香港人嘅福利嚟㗎嘛。而喺呢個居港要求下面咧，有一個比較常會忽略咗，其實就係我哋唔可以離開香港超過3個月嘅時間啦。
咁因為咧，呢一個可能係好多人會有去到外國退休啦，或者係去到唔同地方居住嘅一個習慣啦。咁其實咧，要符合到唔好離開香港超過3個月嘅時間咧，先至可以合乎資格去申請嘅喎。咁如果真係超過咗咧，咁就冇辦法啦，幫唔到你啦，可能要下年申請咧先至再可以啦。咁就第三樣嘢咧，就係關於我哋嘅資產同埋入息嘅限制啦。稍後咧喺下一版會同大家分享多啲關於資產同入息嘅限額嘅。而最後咧就係冇重複申請咧其他嘅津貼啦。因為香港除咗呢個嘅長者生活津貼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有生果金啦，亦都有綜援啦，同埋呢個傷殘嘅津貼嘅。咁簡單嚟講咧，其實就只可以申請其中一樣嘢啦。嗯。嗯。同埋如果有自住物業嘅話咧，都係你住緊嗰個單位都係豁免喺呢個資產計算入邊嘅，所以其實好多人咧都係符合咗呢個資格㗎啦。咁就可能以為申請好困難啦，但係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。咁啊，最重點啦，就係大家都好關心究竟個資產同埋個入息嘅限制係點嘅咧？係啦，咁就首先關於個資產嘅限額咧，假設係兩公婆的話，其實就唔好超過60萬啦。咁有啲乜嘢係會計資產咧？就首先投資股票嗰啲。股票啦，跟住係銀行戶口入邊嘅現金啦，其實佢全部都係會計喺資產入邊嘅。同埋應該應該而家都好多人會去做嘅，就係政府成日推嗰啲銀發債券。債或者綠債啦，其實都係計喺資產入邊，而且可能我哋喺屋企收埋一啲金條，其實呢啲都係需要申報嘅，因為要報嘅。都係屬於資產入邊嘅。咁可能係有車位啊嘅投資咧，其實都會計埋喺入邊啦。咁關於個入息嘅限額咧，都係用兩公婆為例嘅話，其實就一個月咧唔好超過16,000蚊咧，就可以合乎資格去申請㗎啦。咁就因為都知道其實退休好即係未必係大家都會想揾啲嘢做啦，可能唔會成日坐喺屋企嘅。咁如果爹哋媽咪係有返一啲 part time 啊或者炒散嘅話咧，咁就唔好超過16,000蚊咧，就可以去合乎資格申請啦。所以退休其實都仲係可以有入息嘅，但係唔好超出嗰個限制啦。所以咧就係兩公婆加埋你嘅資產唔好超過60萬，你每個月嘅收入咧唔好超過16,000蚊，咁就係可以合乎呢個申請資格㗎啦。咁好多人就會喺度諗啦，其實做咗嘢30-40年，淨係可能就係強積金個戶口都幾十萬啊，但可能未必好多錢，未必有幾百萬咁多，但係60-70萬、80-90萬又總會有啩。咁啱好超過咗，咁點算好咧？係啦，咁你冇可能為咗我要申請政府嗰個津貼，然之後夾硬喺退休之前揈晒啲錢使晒佢噶嘛，咁就本末倒置咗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有一個合法合規嘅方法，只要咧大家揀得啱理財工具，其實就可以都係符合到呢個申請資格嘅。係啦，超過咗咧，其實都唔使驚嘅，因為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方法咧，就讓大家今日一定會有收穫嘅。咁我哋就接住落去啦。其實最熱門，我哋有3大嘅規劃方案啦。第一咧就係成日睇電視都會見到噶啦，就係香港政府嘅香港年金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電視廣告啦？而家好似冇咩人睇電視，但係我都睇過嘅。就係思琪姐做廣告嗰個，佢係即係最近就係粉紅色衫嗰個空姐廣告咧，就係推廣緊呢樣嘢啦。咁年金最大嘅特點咧，就係將啲錢擺入去年金度，佢係豁免計算資產㗎。即係例如，就算有100萬擺入去、200萬擺入去都好啦，擺咗入年金度咧，就可以豁免唔計㗎啦。不過下個月就有錢收咯喎。係啦，年金我哋係個作用係每個月攞錢㗎嘛，攞錢嗰部分咧就會計入息。每個月攞2000蚊又好，5000蚊又好，8000蚊都好啦，唔好超過16,000咧，都唔會影響你嗰個申請資格嘅。不過要記住咧，其實年金嘅收入咧要計埋我哋可能有 part time 啊，有炒散咧，唔好超過你全部咧。加晒佢。係啦，唔好超過16,000就 OK 啦。而第二個部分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喺香港做返工啦、打工啦，咁就一定會有一個強積金嘅戶口喺入邊嘅。咁強積金可能做咗咁多年嘢，其實都有60萬或者100萬喺入邊啦。咁點算好咧？其實就最常見嘅方法咧，就係我哋要分期去提取啦。因為未拎嘅部分咧，仍然喺強積金戶口入邊，係唔會計做我哋嘅資產嘅。而第三樣好熱門，甚至係我哋都好有經驗啊，成日都幫客人處理嘅，就係我哋嘅保單。咁保單包括咧，可能係你屋企人以前已經買落嘅保單都計過喎。例如係就算供完又好，未供完都好啦，入邊都有錢㗎嘛。可能係人壽保單，或者係有儲蓄成分嘅危疾保單，有錢攞得翻嘅。咁可能入邊就算佢有50萬又好，100萬都好，總之佢喺保單入邊嘅錢咧，都係豁免計算喺嗰個資產範圍度嘅。
OK，係啦，咁但係至於點解咁多人都會揀用保單去做規劃咧？我哋可以做個簡單嘅對比，就大家應該更加清晰㗎啦。咁我哋就用年金、政府年金同埋我哋嘅保單去做個比較啦。假設同樣都係我哋處理50萬嘅資產，50萬一筆過放落去政府年金嗰度，好快啫。第二個月咧就可以開始每個月攞到2900蚊嘅年金收入啦。咁但係我哋留意啦喎，咁每個月開始拎頭15年咧。其實都係拎緊你嘅錢，即係喺你嘅本金嗰度攞翻嗰2900蚊啦，係屬於嗰50萬嘅本金嘅。咁幾時先開始賺錢啊？嗱，如果要計賺錢嘅話咧，就係15年之後，即係譬如我65歲開始做政府年金，去到80歲一路搣緊嗰個年金收入咧，都係你嘅本金嚟㗎嘛，係你嘅錢嚟嘅。咁但係80歲之後咧，就開始賺啦。哦係啦，，OK。就咁如果平均壽命頭先話其實得85歲啫喎，咁啊賺幾咁年錢咯。點算咧？但係係，即係保證咗你一路可以每個月有2900蚊去到100歲嘅。所以健康好重要喎。係啦，要長壽，一定要長命100歲咁就最好啦。咁所以有見及此，開始好多人就會諗下有冇其他更加有效益、更加開心啲嘅方法啦。咁我哋睇翻我哋嘅保單保險計劃咯喎，同樣50萬擺落去，同樣每個月都係攞2900蚊去着入息，即係唔會影響到你嗰個入息嘅資格啦，唔超過16000蚊啊嘛，係咪？但係你嘅戶口入邊咧，即係你嘅保單入邊嗰50萬咧，係冇少過㗎。佢去到20年之後咧，仍然50萬都繼續喺度。因為我哋保單你每個月拎緊出嚟嗰筆錢，我哋叫做紅利，保險派出嚟嘅。咁而你嘅本金咧，佢係會隨住時間，佢係會繼續有增長，即係你嘅財富係會 keep 住累積，去到80歲、90歲嘅時候，你嘅戶口就唔係淨係得50萬㗎啦，可能係60萬，可能係70萬。咁到時一嚿錢就可以一次過攞出嚟去環遊世界又得，或者咧你將佢留俾仔女、留俾個孫都冇問題嘅。哦，即係每個月有錢拎之餘，佢仲會有增長，係咪咁嘅意思係啦，係啦。？OK，咁就其實咧，好多人會用保單咧，同政府可能除咗同政府年金去做對比咧，亦都會嗯。同買股票去做對比喎。可能自己有買股票啦，或者身邊總會有親戚啊、朋友咧都有做下投做開資。投資嘅。然後即係其實我哋成日都聽到好多唔同嘅消息啦，譬如以往係有好多嘅新聞講緊之前有 Covid 啊，而家又要打呢個關稅戰啊，又或者要加息要減息，又唔知點樣喎。咁其實保單咧有一個好處就係、當出邊嘅市況咧，無論有啲咩變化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保單嘅價值咧都唔會有影響喎。因為其實最主要有一樣嘢咧，就叫做保證現金價值。嗯。因為有呢一個嘅保證現金價值喺度咧，所以即使出邊嘅市況係幾咁波動、幾咁動盪咧，我哋嘅資產咧喺保單入邊都唔會受到影響嘅。即係賺錢就分俾你，但係嗰出邊蝕錢咧都唔會影響你，係啦。咁咁但係幾多歲開始好啊？其實如果你而家或者你嘅父母係50歲或者去嗯，到60歲呢段時間啦，咁啊恭喜晒，係最好最好開始嘅時機。就算你唔係已經退休人，即係你唔係已經開始咗退休生活啦，你係準備退休嘅話咧，係最好嘅時機嚟嘅。如果50零歲。咁如果我廿幾歲咧，廿幾歲就可唔可以做啊？可以，即係你 BB 一出世都可以做嘅，就嗰啲就超前超前部部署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去準備退休嘅時候，係如果越早係做，你個成本係會越低。如果你即係廿幾歲就開始準備人哋50歲先準備嘅嘢，你個成本咪可以減半咯。OK 明白。咁呢個我哋之後再同大家慢慢分享，即係越係。早做係越好嘅，所以大家提早去了解定去準備定咧，咁就係冇錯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先總結一下啦。係同大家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。咁就點解要用保單咧去做一個規劃咧？其實就係、其實父母去到要退休嘅年紀，無論有幾多嘅積蓄喺度啦，可能都會有一個嘅想法咧，就係、希望將呢嚿錢可以留翻俾仔女去用。可能係而家坐喺面前你哋嘅觀眾啦，又或者係想留翻啲，即係父母咧都會想留翻一啲錢俾自己仔女，或者係自己個孫去用嘅。用保單咧就可以做到一筆錢咧，令到兩代人甚至乎係三代人咧都可以受惠得到啦。而第二樣嘢咧就係、因為保單有個保證嘅現金價值喺入邊嗯。啦，無論出邊嘅市場有幾個波動咧，我哋嘅保單咧嘅價值只會向上升，而唔會有一個下跌嘅風險喺度嘅。而最後咧回歸翻今日嘅主題，最緊要就係因為用保單做規劃咧，係豁免咗資產嘅計算，咁就絕對唔會影響咧大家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呢一個嘅條件嘅。
冇錯啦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嘅父母，甚至乎當我哋自己退休嘅時候，都可以有一個穩定嘅現金流，即係每個月政府有嚿錢自動轉帳去你嘅戶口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大大減輕咗一個退休嘅壓力啦，啲錢又可以襟使好多啦，所以大家係要提前部署定㗎。咁啊，啱啱我哋就睇下有冇，如果你隨時有問題嘅話，趁而家少少幾分鐘嘅時間咧，都可以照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啱啱咧有朋友已經問咗個好直接嘅問題，唔知係咪我哋啲同事叫佢問嘅咧？好直接話，就係咧佢直接問：如果而家我哋用保單去做一個規劃嘅話，係咪有啲咩優惠啊？因為年底好多保險公司都係最多優惠㗎嘛，我哋而家就踏入有啲咩咗。優惠啊？我都想知喎。哦，就係如果咧，我哋優惠係有嘅。譬如如果你同佢將啱啱我哋個例子啦，將50萬擺落張保單度，咁我哋係有個首年嘅保費回贈，即係代表咧，我要想擠50萬落去啦，其實你實質唔使，你40零萬就擺到㗎啦。咁至於 exactly 嗰個優惠係幾多咧？就你可以問翻今日邀請你嚟聽嘅朋友啦，或者之後留意我哋公司嘅網站啦，全部都可以即係揾到翻嗰個資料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隨時有問題咧，都可以 keep 住去問我哋又得，喺個 chat box 係啦，度，或或者者問翻自己嗯。邀請你嚟嘅朋友咧，都可以由佢哋去解答你都可以嘅。係啦，因為當我哋去做一個退休規劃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揾一個持牌嘅代理人去幫你做規劃，因為我哋退休嘅安排啦，唔係一次性，即係好似啱啱我哋都有提到啦，我哋就算譬如長者生活津貼成功申請咗，其實每6年咧都會再全面審查一次，咁中間係有段時間係有充足時間啦，可以去再作調整，甚至乎其實隨住唔同嘅階段啦，或者屋企人有啲咩唔同嘅變化都好啦，你嘅保單都唔同年份去收成都到期㗎嘛，咁我哋作為我哋人生規劃師去幫大家去做規劃退休規劃嘅話咧，其實係都會定期去同你哋整個家庭去檢視一下你哋嘅 portfolio，你哋嘅資產有冇係點樣安排啊？咁所以咧揾一個持牌專業嘅代理人咧係好重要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冇乜特別其他問題嘅話咧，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哋之後會陸續仲有其他唔同嘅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其他想聽嘅嘢，係啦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啦，或者喺我哋個 IG 啊、Facebook page 嗰度 DM 我哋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見。拜拜。好驚點解冇人走嘅？